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咧本身係諗住去巴依新疆餐廳度食嘢嘅，點知佢係12點先開門。我哋而家去咗依間 coffee shop 度飲個飲品先。我依杯係呢個 chocolate，然後好濃嘅朱古力味啦。然後隔離杯咧就係 black coffee， 好好飲㗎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巴依新疆餐廳啦。呢個係佢嘅主棟樓咧，係由呢個駱駝組成嘅。喺邊睇下，環境好靚。唔該。呢個係佢哋嘅 menu。茶係好靚嘅，我哋都唔知係咩茶嚟嘅。有冇人知道呢個係咩茶呢？好似係新疆茶嚟嘅，都好有特色。送嚟啦，呢個就係新疆拌麵，好多煙啊！而家就喺度拌緊呢個麵啦，好香啊！真係，哇！睇下辣唔辣，但係佢好似話紅椒應該唔係幾辣啫。哇！我哋試下啦。哇，酸酸甜甜咁樣，好好食啊 ！Very good。二道餸嚟咗啦，呢個就係手撕椒麻雞，你上面嘅一個特寫，超級無敵香，有雞有呢個燒啦，又仲有少少嘅木耳。我哋今次咧，我哋試咗呢個椒麻雞先，有好多洋葱，食咗一啖先，你哋再到我食。超級無敵香，超級無敵好嘅推介。第3道餸到嚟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羊肉串，99蚊2串，好平啊！羊肉串咁長，我係咁多羊肉，我哋嚟試下先。你哋先食，好唔好食咧？到我食啦。唔酥，好好食，仲有啲手口正，極力推介。如果你哋要食嘅話，就記得要預訂呢個烤羊扒同埋呢個烤羊腿，同埋呢個叫做大盤雞，佢係新疆嘅名菜，記得啦，拜拜。今次嚟講，我哋咧係俾5星級好評嘅，俾呢間餐廳。佢哋雖然佢哋好親切，然後啲嘢食都好食，推介。